歡迎各位收睇或者收聽香港人看英國新聞。今次呢一集啦，係嚟自天空新聞嘅報道。英國嘅天氣啦，近日係出現反常嘅升溫，部分地區嘅氣溫啊，甚至係高過唔少嘅歐洲熱門旅遊地點，譬如係意大利嘅羅馬同埋西班牙嘅伊維薩島。不過啦，天氣部門啦就提醒翻呢一波嘅暖天氣啦，好快就會結束，之後啦天氣係會明顯轉涼噶。英國氣象局就表示啊，星期三啦，佢哋喺倫敦西南面嘅幽園就錄得啦，最高氣溫係達到26.6度噶，係2026年入邊啦最熱嘅一日。同時咧亦都創下咗啦，自從1946年以嚟啦，係4月頭啦最高嘅氣溫紀錄之一。而喺前一日啦，星期二啦，威爾斯嘅莫納啦，亦都錄得24.8度，原本咧已經係有紀錄以嚟最熱嘅4月7號。咁但係咧，好快啦，呢個紀錄啦就俾幽園打破咗啦。氣象局就指出啦，現時嘅氣溫咧比起一般4月初啦，平均嘅12至到15度啦，係高出咗好多噶，可以話係明顯偏高。佢哋都喺社交平台提到啦，4月頭啦超過26度嘅情況其實係非常罕見，而今次啦更加係歷嚟4月上半月啦第二高氣溫嘅一日噶。至於點解會咁熱啦，主要啦係受到由南面吹上嚟嘅暖氣流影響啦。不過啦，隨住一道冷鋒逼近啊，風向咧會轉為偏西風。預計禮拜四開始啦，氣溫啊係會明顯下降噶。氣象局預測啦，由星期三到星期四啦，日間嘅氣溫啊有機會急跌大概10度，之後嘅天氣咧亦都變得更加唔穩定，甚至可能會出現驟雨噶。另外啦，當局都提醒市民要留意翻紫外線同埋花粉水平，咁尤其是啦喺英格蘭同埋威爾斯部分地區啦，嗰個花粉嘅水平咧係維持喺非常高嘅水平噶，咁係非常之容易啦引發敏感。而喺復活節嘅學校假期期間啦，有唔少市民啊都趁住好天氣啦去海邊活動。不過啦，氣象部門嘅天氣專家啦，羅賓遜就提醒啦，雖然紫外線啊只係屬於中等嘅水平啦，但係咧經歷咗長時間嘅冬天之後啦，市民啦未必會咁容易適應啦，係會好容易曬傷噶。羅賓遜又表示啦，今次嘅暖天氣啦，可能係自2020年以嚟啦最暖嘅4月初，咁但係啦呢個天氣啦好快就會轉變噶啦。星期四啦喺全國大部分嘅地區啦都會轉涼。不過啦，英格蘭東南部啦，仍然有機會維持咧，大概喺20度左右噶。值得留意嘅係啦，雖然英格蘭嘅多個地區啦，天氣係晴朗溫暖啦，但係北愛爾蘭同埋蘇格蘭西北部啦，相對嚟講咧就比較涼快。咁而之後嘅幾日啦，全國亦都有機會出現落雨噶。今集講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收睇或者收聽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